好，咁啊，終於得閒 set 好咗我哋嘅狂人5週年活動啊！咁咧就我哋有今次嘅黑膠啦，出 Wavesa 嘅風爐耳礦啊，呢個又係新嘢啦。咁然後就又可以同 OTG crossover 去做呢一個Bridgemark 嘅一個 HPA4 嘅耳礦。咁我哋叫色力場啦，2541啦。咁啊呢邊就係 Wavesa 嘅WAP 嘅 reference 嘅 isolator。咁同埋咧就係佢哋嘅 switcher， 即係所謂嘅盒箱。咁啊線比較長，唔好意思啦。咁啊仲有我哋嘅 DX 啦，同埋 Matrix 嘅 SS1 Pro 啦。咁仲有我哋呢個就係響聲嘅 ML2 啦，一個可攜式啦，就唔係可攜同便攜兩件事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仲埋我哋 P1X 嘅終極魔改版啦，連嗰啲 OM 都俾我哋拆晒換晒994啦。咁啊，新嘅 Hi-Fi Rose 160 DAC 160，咁都會喺呢度做 source 啦，就俾我哋嘅 P1X。咁啊，最正連呢邊啦，咁啊 Green 嘅 MU1 同埋 Wise 502都會喺度，即係有一個試聽。咁啊，有幾多人嚟聽咧就唔知啦。可能我太惡啦。咁啊 ECT 呢邊咁啊都非常之齊啦。新嘅產品舊嘅產品，近期大熱 Mola 啦，咁就 Matrix 啦。咁啊，仲有咩啊？跟住就過嚟打攪下卡圖去處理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都死啦！我唔記得呢個咩 ROTG 4大膽啊！借機俾我都幾乎嗌唔出名。咁啊 AK 啦，唔使講啦。3 Warrior 啦，呢套仔嘅其實我都有興趣啊！即係細細地，我哋可能 sell 下啲下巴、台頭咁樣。不過呢個後期再傾啊。咁啊，呢個 Hi-Fi Man 就冇啦，我哋唔關事啦，亦都唔係我哋 target。雷神就我個人中意嘅，但係好難搞。跟住呢邊係唔識，遲啲再合作。咁啊，呢邊就係耳機啦、入耳式啦，我冇過色啦，咁啊影下啦，都係靚嘅，係啦 ，effect 啦。咁啊，到呢個械鬥區啦，哇係，譬如阿 Ben Sir 個 server 搬埋過嚟喎。咁啊，另外有兩個應該係 custom 嘅膽啊，膽靜電耳礦，正嘢。咁啊，全部都係自己嘢啦。械鬥區啊，曬命，不過好似呢部就係冇得賣住喎，呢部已經係呢個 CD 機而家係暫時停產，因為暫時未有第二水嘅 CD 機。咁啊，到重點啦，就係我哋嘅輝少啊。咁啊，一如既往一定要 focus 呢隻公仔先啦，真係好有心機。輝少所有嘢咧，只要唔係我嘅，佢都玩嘅。嗱，講笑啫。不過就真係佢係好有心機，用佢能力所及去玩到好極致，玩到好盡。咁啊，真係好佩服。I'm Rogue 唔緊要啊！你嘅發燒精神係去搶救咗你嘅，可唔可以影樣㗎？嚟，係啦！大家想知佢係邊個，睇多次 MM 嗰條片啊！咁啊，佢嘅發燒精神真係好正嘅。咁我哋就佢嘅交會費啦，係啊，會費啊交啊，係啊，佢俾踢佢入會啦嚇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全場。咁我哋呢度仲有咩啊？我哋嗰隻着衫檔咧，我哋就着衫檔翻咗嚟啦，係嘛？跟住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你又
你夠耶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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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。